咩啊？金牌經理人啊！哦，間餐廳佢哋兩個開噶嘛，之前雜誌都有賣啦。佢哋好恩愛咯。你又知？認唔認得佢一男一女啊？識嘅咩？好熟口面啊！喺邊度見過呢？佢啊，我記得啦，佢哋喺出邊求婚嘅，好 sweet 啊！人哋求婚你都記得啊？呢個世界上面嘅人，淨係睇到人哋有幾幸福，講到尾，咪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，唔通我有幾慘？我又同你講咩？好想知你點解想做手術㗎，但係轉個頭你又走咗了。因為我嗰日約咗人啊嘛。咦，小姐咩事啊？嚟攞房咯，點樣叫個房㗎408咯。嚇，唔係啊，408，介唔介意睇下張卡啊？我個信封同張卡調轉咗啊，應該係508啊。 508？不過你好彩，點解啊？你聽睇報紙就知㗎啦。我只有睇報紙，終於知道發生咩事。我知道點解佢咁驚我，佢一定以為我淨係走甩咗嗰個女仔。就算我翻返去揾佢，佢都唔會揀我。若見到有觸個圈套，未問及是誰在保佑，放手總有得救。下決心別再獨留戀過去溫柔，總握緊又放手，還不夠。長年留守總要洗手，這點一缺口。你請假？你好啊，我叫何玉儀啊。係。知做老豆，翻嚟，小心啊！你坐啲，有冇換件衫好快出嚟，唔好等我。